OK，咁而家睇到啦，門口入去左手邊就係一個 study 啦。呢度之後睇下你點啊，可以加對門就變成一間房嘅，變成4房啦。咁跟住就右手邊就係呢個part of 嗰個 living area 啦。啲地板都 clean 晒㗎啦。嗱，即係我之前同你講啦，佢冇清潔就清潔好靚。咁就我原本預計都好多嘢搞，但係其實都冇咩嘢搞。咁另一個都幾大個客廳咁佢就有呢啲窿窿啦，但係呢啲都唔搞啦，佢擺咗個電視就 OK 嘅啦。咁就廚房都唔搞嘢㗎啦。但係要裝部洗碗機。咁呢啲都有佢㗎啦。跟住就門口左手邊第一間房啦。呢啲就都有佢㗎啦，因為講真，啲油又唔係話特別差。咁原本諗住啲地氈都要換嘅，我就睇完佢清潔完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唔使換住，你租翻幾年租先不過佢呢度有隻曱甴，咁呢個就可能我哋放租之後咧 ，before 租合約去咧，我哋要做一個再做多次 cleaning 嘅，呢個冇辦法。跟住就門口第二間房啦。其實 OK 嘅啲地氈。咁當然啦，佢有少少呢啲顏色啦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唔使嘥錢住啦。咁基本上冇嘢要使錢啦，除咗部洗碗機。啲窗簾全部有晒，幾好喎。咁跟住就另一間房啦。地氈我覺得真係唔使換住，再租多幾年，再污糟啲，再利用啲租金一次過換。即係我幫你揾個租客咁就真係冇嘢搞。廁所睇睇到呢啲 shower base 嚟嘅，好襟嘅，冇嘢搞。跟住就係另一個廁所，又係 shower base 嚟嘅，呢啲好襟嘅。咁跟住就係 laundry 啦，laundry 咁佢呢啲其實 laundry 都唔使換㗎啦，呢啲爛嘅話由佢啦真係冇嘢救。好，跟住你出面關住嘅嘢，話佢草都剪埋啦。我話呢塊地真係幾靚。間屋完全冇問題，冇任何 structural issue， 非常之好呢間屋。咁就仙人掌繼續保留 ，OK？ 仙人掌繼續保留。仙人掌繼續保留。佢有個 evaporate 嘅 system，cooling system。冷氣都有埋，咁你都唔使裝啦。我呢間屋交時即刻可以幫你落廣告放租。睇下先，跟住就不過佢啱啱發現佢好似廳嗰度係冇冷氣。係佢廳嗰度冇冷氣，咁要幫你加裝一部冷氣，因為就
係啦，要幫你加裝一部冷氣，係啦，因為就佢嗰個新例。咁就車房啦，呢度。OK。